呢個身體呢個靈魂七魂六魄抗得嘅都係唔同嘅神明。嗱，月最頂輪係連接天使間，係連接外星人。去到呢啲地方，一啲表達力嘅一啲能量體或者心靈嘅能量體，係連接拉斐爾一啲呢種能量嘅天使。去到中脈、太陽神經叢、胃輪等等，係人嘅核心，係一個好重要嘅點，去轉化底下面嘅負能量、恐懼、驚慌、一啲死亡嘅意思。呢個亦都係代表做人核心、信心，我哋嘅意志力所在。我哋意志力係基於啲乜嘢？基於係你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嘅環境。嗱，當人哋喺一個唔安全嘅地方咧，就會咧感覺到經常受到攻擊，你個腦筋、你個心靈都會受到傷害嘅。所以咧，你好難去安心去完成你每一個項工作。一路好焦慮，一路好擔心，唔知做得唔好。而呢 part 龍嘅能力係相信嘅能力，係相信未來會變好，相信我嘅心啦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周圍嘅能量都會保護住我嘅。係啦，咁而家我先至龍嘅能量去俾你哋，去轉化呢啲負能量，更加相信你做到嘅嘢就會變成現實。呢個地方係缺少黃色、橙色嘅能量，亦都係顯化能量。